入行初期嘅時間咧，我有個客戶咧係投資咗1億喎。係啊，你冇聽錯，就係1億啊！咁癲晒啦！咁最犀利咧，呢張 call 咧係 through cold call 嘅。咁其實喺02、03年嘅時間咧，係出支票成100萬嘅支票。我直覺覺得好似哇發緊夢啊！我阿媽就同我講：阿仔係咪呃人㗎？所以就覺得咧做生意咁簡單，咁點解仲要請人咧？好似好多包袱，自己不如賺多啲錢賺快啲，咁自己一個人可以行得快啲啊嘛。其實我諗每一位做 agent 嚟講咧，佢選擇做 manager 咧，其實都幾大轉變嘅。無論喺心態啦，或者工作都好大轉變。咁所以咧，全個人都唔同晒。Build team 咧，我自己覺得係應該俾得 value 人哋，而令到佢可以比我做得更加好咧，係最好嘅。一個人可能行得快，但係一群人咧一定行得遠。咁但係其實咧諗還諗啦，唔知道自己真係做唔做到噶嘛。我想講你真係做到喎，但係我哋繼續去片先，因為都仲未到我出場。咁做嗰陣時咧，個信念就一定有噶啦。唔好問你能唔能夠，係問你想唔想。我就問自己想唔想 empower 其他人，想有一條 team 咧係同一齊去奮鬥。咁個答案咧係想嘅。咁其實咧一開始請人嘅時間咧，我覺得自己咧都幾順利嘅。因為嗰陣時咧，我嘅速度咧都十分之快。其實我之前聽啲人叫佢電套多嘛，唔知係咪因為佢成日都發電咧？不過我都唔係好知啊，你自己問佢。9個月嘅時間咧，我團隊咧就有7個人啦。嗰陣時咧，同事咧仲叫我電套多。嗰陣咧係個軍訓式嘅培訓嚟嘅，每日咧做啲乜嘢，打幾多隻 call，見咗啲咩嘅人，甚至你冇見客嘅話都要話俾我聽，全部我都要知。當年咧，我以為自己嘅管理咧好勁嘅，其實咧正嘅相反，我管理咧係勁差，冇諗過接下來1年咧係7個人全部走晒，咁咧我就自己返公司嘅時間都好驚啲同事咧無啦啦就遞信俾我話走喎。嗰陣時咧，我老細 Dan Fely 咧仲喺大會台上同全世界人講啊：你天煞孤星嚟㗎！唔好再請人啦，跑數啦，翻去。你諗下，你老細都講你喎。咁嗰陣時咧，我真係懷疑咗自己。我跑數咁勁，我帶人跑數又得，咁點解佢走咧？咁我相信咧個問題真係喺我自己本身度。我慢慢地靜落嚟反省咗自己，就發覺到我嘅 training 啊，我哋 management 啊，都係為條 team。但係其實咧，我忽略咗每個人嘅需要。唉，見客呢啲嘢唔得下一個啦。而家諗翻起咧，真係好衰咯，好冇同理心咯。嗰陣時嘅轉捩點咧，就係請到 Ricky， 我好感謝佢咧當日相信我。咁而家咧係一齊都共事咗20幾年嘅。當年咧請咗佢之後咧，我改變咗好多。咁我好多時咧喺佢嘅角度去睇佢，等佢放工嘅時間咧，我就會坐喺佢個位，感受下佢嘅感受，睇下佢個位有啲乜嘢啦，可能有啲煙啦。有啲 proposal 啦，有啲嘢寫咗嘅嘢喺度啦，我感覺到佢好大壓力，好沮喪，好迷失。當我同佢建立咗一啲 bonding 嘅時間咧，我哋慢慢咧就好認真去見啲客人。咁其實咧，連我自己客咧，我都唔係好 prepare 嘅。但係咧，當同佢一齊見客咧，我出盡200% 嘅功力去見人。我甚至乎咧同佢見客嘅時間咧好緊張，手心冒汗啊！因為點解？我要 make sure 我 closing rate 係100%。今日咧，我哋簽唔到咧，唔會翻屋企嘅。我唔想辜負咗佢嘅信任啦，同埋個期望。曾經咧有一個客咧不停 reject 我同阿 Ricky， 維持咗4個鐘。乜你好等錢使咩？唔係啊，但我覺得真係好啱你啊！終於咧俾我同阿 Ricky closing 咗佢。咁 Ricky 咧都同我講啊，我哋嘅關係咧好似血濃於水咁樣。Ricky 咧係我團隊重組嘅第一個同事，咁接下來嘅1年咧，咁我就好快就請到10個人。我覺得咧最重要咧係尊重每一個人，佢哋有自己嘅步伐，佢哋有自己嘅思想，只要我哋配合佢哋，嘉許、欣賞、支持佢哋。低潮嘅時間咧就鼓勵佢，成功嘅時間咧反而要說出真相喎。最重要嘅係咧，我唔再係擺喺 manager 個位度，而係擺喺個 leader 個位度。咁咧就可以聯繫晒佢哋，
可以幫佢哋 achieve 佢哋自己需要嘅嘢，令到佢哋可以自己發光發亮。之前咧成日都有諗團隊啦，要有目標啦，要一齊去衝啦。但係如果同事之間咧根本冇 bonding，點衝都好似一盤散沙咁樣。咁我對待同事咧唔再係好 business 啦，反而咧係要用心去對每一個人。慢慢地，我成功組織咗一個屬於我嘅團隊。我係標咗一個 family， 唔係單單一個 team。我諗入行最大嘅挑戰咧，應該係2017年嗰陣。咁我團隊咧差唔多已經有200人，咁都算係一個高峰嚟。咁但係咧，我決定離開舊公司，去到一個新嘅平台。而呢個決定咧，唔係為咗自己，而係我想為個團隊。如果唔順勢而行嘅話咧，就好快俾人淘汰。嗰陣時咧，我已經喺舊公司咧工作咗18年，咁我自己咧都有好高嘅 attachment， 更何況同事啊，同事一樣有好大嘅 attachment。我想同大家咧都去傾下，究竟佢哋嘅發展如何？嗰陣時咧48小時咧瞓得2個鐘，早餐啦、午餐啦、afternoon tea 啦、夜晚啦、宵夜啦、happy hour 全部都去傾嘢。哇！嗰陣時翻到屋企真係斷晒電，冇晒 energy。另一方面咧，又要同新公司去爭取最好嘅 package 去俾同事，而隻隻咧都 special case， 傾到咧公司咧都發晒脾氣，都話咁樣唔得㗎喎。咁唔得㗎，最多幫佢搞1-2隻㗎咋。我話咧冇話唔得㗎喎。嗰陣時個腦咧，淨係用最短嘅時間幫同事咧爭取最大嘅資源。我200位嘅同事咧，到最後咧有30位嘅同事咧跟我一齊重新出發。咁嗰陣時咧真係好辛苦。咁咧亦都可以咁講，冇任何怨言，只係得一個目標。我哋就喺呢度企翻起身。我個心底話就係唔輸得。我記得9月嘅時間咧，我哋搬咗去新公司。咁我自己咧係有間房嘅，但係咧我自己就冇坐，我俾晒咧啲 top producer咧自己坐嘅。咁而咧我哋2個 PA 咧就坐埋喺同一張台度，跟住咧好似三文治咁夾住。咁咧我就要坐一啲啡色嘅呢啲摺凳樣。我而家記得咧，我哋嗰陣時咧得半個身位嘅座位啫，連去廁所咧都係一張卡30幾人用啊！係喎，嗰時跟你都幾慘，我哋去廁所都要舉手一齊去。咁其實咧就喺呢一條巷度慢慢開始發生我哋嘅故事。用咗唔夠1年嘅時間咧，喺2018年嘅時間5月，我哋終於咧由呢一個巷搬到去可以容納到300人嘅 office 度。喺2018年嘅時間咧，我團隊咧差唔多超過200人。咁咧應該打破咗宏呢個記錄，我用1年嘅時間由 SDD 升到去 RD 嘅。咁快咧就到2019年啦，就迎來第2個大挑戰，就係 Covid 啦。突然間咧，所有嘅嘢都封城封關，180度轉變。喺咁艱難嘅時間咧，反而咧我哋更加互相支持。除咗我之外咧，係成 team 一齊諗方法去拆彈。又禁堂食啊！我哋啲同事嘅時間咧，只係喺地盤啊、街啊、公園度見客，真係好慘。所以就算幾艱難嘅環境，可能俾人哋覺得我哋好無良，仲要繼續開工。我哋咧仲要搞 P 機賽啦、鬥 case 添。我哋要同疫情共存啦，繼續做好準備，儲足火力，可以令到團隊咧更加團結。咁而我係 make final call 個，我負責咗所有嘅決定，而個團隊亦都做得好好 show 出嚟，交出一個亮麗嘅成績。喺2021年、22年仲攞2年嘅百人獎。我哋由2017年1個 district 去到2024年時間咧，發展到8個 district。咁我哋以前呢啲 manager 咧，可能係1+1、1+2 2個人嘅團隊，而家差唔多帶緊過百人嘅團隊。正正咧就因為我哋用晒全部嘅力重新開始，我哋個 Peoples 嘅品牌咧就慢慢建立出嚟啦。就係咩咧？快、搶同埋貢獻啦。咁咧點解係貢獻咧？因為咧我哋由30人嘅團隊慢慢打造上嚟嘅。咁而家咧我哋接近有700人嘅團隊。咁所以每個人咧都好願意貢獻，每個人咧都唔會收收埋埋。所有嘅 training 啦、program 啦、system 啦，就算 sales kit，我哋咧都係8個 district 一齊去用嘅，甚至咧我哋會幫另外個 district 咧去帶埋人添。我諗咧真係冇乜其他團隊咧可以咁做法。而家咧其實咧我哋另外一個新嘅轉變，之前咧我哋係建立一個根基，發展團隊。
但係咧而家咧可能 focus 咧更加多宏觀嘅事情，要公司賺錢啦，客人有着數啦，同時嘅 commission 咧又要高喎，咁咧就幫公司出緊新 product 去貼近市場，令到同事嘅生意咧更加易做，亦都幫公司咧去做一啲新嘅 recruitment package 嘅，咁令到啲同事咧又可以請多啲人嘅，仲幫公司去 break 咗好多嘅 record 添。其實咧，我哋呢一行咧都有好多互相猜度嘅。咁點解咧？因為有一啲會睇到個 picture 好華麗，其實咧水分好高嘅人嚟嘅。但係講真，我俾人哋講過，我係一個好少水分嘅 leader，我養分會比水分更加多。係咪要補水咧？我永遠咧要真誠咁對人咯。可能咧有陣時都覺得我自己好傻，但係我覺得如果用心去對每一個人咧，我相信佢哋會收到。跟住咧就唔需要猜度。可以令到大家做事亦都相信大家，而做得更加好。20幾年來咧，有高高低低。我最大嘅得着咧，就一定係覺得以人為本。所以咧，我有一班好好嘅戰友啦，去 support我。我覺得我自己好幸運。我覺得身邊每個人咧都係我家人，好似我燃料，好似我嘅動力咁樣。而我團隊咧，每個人咧都係咁樣諗嘅。就係呢一樣嘢，成就咗今日嘅 Peoples。